我哋而家第7條呢，就會分咗做2節。咁呢一個 case 呢，就叫和嘅，就唔係或者嘅。好啦，分咗2節，咁跟住呢，就慢慢要 solve 咗佢啦。咁所以我會將個1調過去啦。咁跟住呢，就再繼續佢減6。咁跟住再將個 5y 調過去負 5y， 減6調過去正6。咁所以 3y 減 5y 係細過6。咁呢個係負 2y 細過6。好啦，因為要倒除咗個負2左右，咁所以就會係倒轉個符號 y 係大過負3啦。而呢邊呢，呢邊簡單好多啦。5y 就會係細過等於10，所以 y 呢細過等於2啦。咁而家結論有呢2嚿嘢。咁我哋嘗試下畫幅圖啦。負3同2大過而細過。嗱，咁嘅話，我哋就以一幅圖一條式可以寫咗負3係要同 y 係喺負3同埋2之間嘅。咁所以個答案就係 A 啦。咁而第8條呢，我哋就嘗試下將所有嘅嘢去代返 k 係 x 嘅嘢，或者 x 係負 k 嘅嘢代返入去，又或者係1減 k 代入去。咁我哋就會發現呢，就有啲嘢會錯㗎咯喎。咁我哋直接做個 B， 咁你可以慢慢做埋 A 嘅，發現 A 係錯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做 B 先，咁就係 FK， 咁 FK 就直接就會變咗做 K square 減 K 加1，咁而 F1 減 K， 即係話代 X 係變咗做1減 K， 咁本來係 X square， 即係1減 K 嘅 square， 減 X 就變咗做減1減 K， 記住要有個括號。咁爆返開去啦。咁就正正就係同 FK 係一樣，咁所以個答案就係 B 啦。